好啦，跟住呢一題啦，咁佢就話咧個三元啦 ，w(x,y) 然後 z 咧 is a point line on w(y) such that w(y) 係比 x(y) 等於 x(y) 比 y(z) 嘅。咁咧佢俾咗呢個我哋，咁我哋就要揾翻個三角形先啦。OK， 咁咧因為我哋有 w(y) xy 等於翻 xy y(z)，咁你會見到呢一個三角形同呢個三角形一樣嘅。好啦，咁即係話我哋要排翻次序啦。咁我哋上面先寫咗個 wyx 先 wyx 寫咗先。好啦，呢隻角 y， 咁我哋下邊應該對翻隻角 y 嘅，所以咧究竟係 xyz 啊，定係 2zyx 咧？好啦，咁咧我哋睇翻啦 ，y 係一樣噶啦。咁 2z 呢隻角咧 suppose 應該同呢隻角一樣嘅 ，suppose 應該同呢隻角一樣。所以咧 z 係對 x 嘅，所以呢兩個應該咁樣對。咁所以咧我哋得出咗一樣嘢咧，就係 wyx similar to triangle x y z。係啦，好啦，溫數有咗呢個之後啦，咁咧我哋拆咗呢一邊呢啲先，好啦，呢啲可以拆翻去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寫翻佢嘅 information 咯喎。wx 係65，然後 wz 係25，xz 係60，跟住求 xy， 即係求呢條。咁我哋求呢條咧，咁我可以寫啦 xy， 頭先我哋有啦 xy。over yz 即係呢一條數啦，係會等於翻 wy over yx。呢度點解寫錯咗？就會係 yz。跟住咧，我哋仲除咗呢兩個 xy、wy， 仲有個 wx。係等於翻 x 2啫，咁我哋將呢三樣嘢寫晒出嚟，然後代翻晒啲數字落去。xy 我哋有嘅 ，y 2z 我哋未有嘅，然之後咧 wy 未有嘅，咁 wy 就係25加 y 2z 啦 ，xy 未有嘅，跟住咧 wx 就係65，然後 xz 就係60。好啦，咁我有呢個之後咧，我哋可以咧用呢一個同呢一個寫翻 yz 係 in terms of xy， 所以咧佢就係60 over 65個 xy 啦，即係12 over 13個 xy。將呢件事 substitute 翻落去條公式嗰度，呢條公式嗰度，咁咧我哋就會得出咗25加12 over 13個。呢度放大啲寫啦，12 over 13個 xy over xy 就會等於翻13 over 12。好啦，跟住交叉相乘咯喎，交叉相乘，咁咧就會變咗做25乘12啦，加12乘12 over 13個 xy 就等於翻13個 xy。咁成條式得 xy 呢個未知數啫，咁我哋就可以撳計數機啦。就調位減除過去，咁最後咧你可以計到 xy 咧就係156啦，咁所以咧答案就會係 C。